係風筒豬，我哋全家都癲㗎。風筒豬一家好興奮咁去咗一間叫 Subway 嘅地方，諗住買包包食。哎呀，女啊，你慳翻啲口水潤喉好過啦。人哋根本都聽唔明你講乜嘢，人哋唔識聽豬話嘅。而家興咩電子落單啊嘛？呢部電視機，你撳你想食乜嘢就得噶啦。我呢啲係咪叫柒咗啦？係啊，乖女，你喺呢度揀你想食咩就得噶啦。試下撳啊！哇，你咁樣碌上去就可以揀你中意食嘅嘢噶啦。哇，有香蕉同青瓜喎。我而家超級肚餓啊！我想食個好大嘅包，要幾大都得，大啲大啲。我中意食生菜、小薯茄，同埋要勁多嘅芝士。因為風筒豬瘋狂撳芝士嘅關係，佢個潛艇堡越嚟越大啦！哇，實好貴啦！喂，阿女啊，咪鳩撳啦！你想要潛艇堡定蓋世堡啊？如果我哋唔夠錢俾，我就賣咗你俾人哋做煙肉漢堡噶啦。我中意食煙肉噶。當你揀好之後，你就撳呢個箭嘴話俾廚房聽。廚房收到指示之後，就會即刻整個包俾你食噶啦。哇，睇落好似好味咁啊！哇，呢個手勢 Gordon Ramsay 啊！我睇唔到啊，係咪食得噶啦？哇，睇嚟弱智細佬喺點餐方面有啲問題喎。哎喲，你想食啲乜嘢啊？你唔係想揀咩問號包啊嘛？好，準備出餐啦！究竟問號包係咩呢？我都好想知啊！哇，搞咩啊？細佬跳咩舞無啦啦？而家好似剩翻阿媽未揀喎。呢個包生晒粒粒，好似幾正咁喎。雙層牛肉巨無霸，醬汁洋葱夾青瓜，芝士生菜加芝麻，人人食過笑哈哈。咩蝦話？冇蝦噶喎，青瓜係嘛？哦，咁撳啊！喂，停啊！你唔好啊！哇！唉，我真係恨不得將你賣咗俾餐廳做食材啊！唔知值唔值錢呢？唉，搞完一輪，終於有得食啦！你睇下風筒豬個樣幾想食。喂，風筒豬，食完記得話俾我聽好唔好食喎？好味過食屎咯！啱噶啦，細佬快啲拆咗佢啦！咩話係本書？你個包去邊啊？問號包，你唔好擺嚿鐵入去，食條鐵啊！OK， 正式宣布呢間黑心鋪頭唔係，都幾長，好似用足材料喎。菠蘿，最憎菠蘿啊！哇，噴埋火，一定好貴。你睇下，弱智細佬準備變免治細佬啊！哇嗚！哦，今次一定食唔晒啦！你哋有冇興趣食少少啊？哦，點解有啲辣辣地嘅喂？搞咩啊？真係幾好食喎！頭先我見你好似加咗料啊，應該係老鼠藥啊！我見你撳咗老鼠藥啊！乜鬼嘢老鼠藥啊？等先，呢隻唔係老鼠嚟嘅咩？我想問有冇人知頭先老母念嗰個急口令係咩嚟㗎？應該未聽過嘅。仲有嗰個咩蓋世寶係乜水呀？